識唔識點玩啊？識點玩啊？講啊！打過去咯，打咗過去就贏噶啦。拍蚊啊！我影到啊！有啲臭臭地，我唔知係咩嚟屌。你食咩？有咩㗎？知唔知咪飛落好甜？娛樂包餐啊！娛樂包餐。我哋有兩個新成員啊，係我介紹下。你個 Hello, my name is Christopher. Hi, Timothy here. 我講完之後，我哋嗰時撈唔到，去咗。又都係我哋呢班嗰啲原班人馬。老屎忽。佢今日冇好攰啊你嚇？係嘛？你有冇剪呢條？有個 MV 有捉，MV 有捉。Sorry， 我已經原來你拍緊。 3 hours later. 你係咪以後唔翻嚟啊？你係咪以後唔翻嚟啊 ？OK。我哋租完架車之後咧，要掹咗張領字啦，跟住一條友又叫佢拎住張紙嚟影相，跟住呢一幕咧勁似重疊咗2年前我哋4條友俾人圍攻影相去 KK 園區啊！俾人點晒相，真係喎！柬埔寨見啦我哋。其中一個人喺呢度，第3個人喺嗰度出機嗰個，第4個喺度。搞咩？呢個破窿一定唔可以過嚟呢度。哦，非常。啊！行啦，我哋。哇！有冇 flavour 㗎？有呢個係泰國特產啊，朱古力味啊，大家。我哋買翻俾 Jason 好唔好70幾蚊。有幾多？7蚊一個 condom。哦，朱古力味啊！咁即係平定貴啊？我真全。我睇過佢啲嗰個 size。唔係，可能 Jason 個 size 唔係好大咧。你嗌多次。到你啊！到你！啱啱唔夠高啊！哇！你勁似小夫啊你！小夫8兩金啊！呢個樣勁似佢啊！喂！影乜嘢啊？屌有心屌咪！好溫馨啊！啊！上次阿 Miu 咧行埋去即刻走啊！屌就走。哎呀，你婆啦你！佢迷戀咗你啊！你摸咗佢之後，佢跟住你走啦。可唔可以講下個食口感啦？望住鏡頭講嘢嗰啲。拍胎甜得嚟又酸酸地，好夾啊！同你。咁你用夾唔夾？我唔搞呢個問題。唔會嘅。我係個雙成員。哦。食完之後嘅感受係咩啊？都 OK，都係咁啦。呢個唔合格，下次冇去噶啦。教成員。幫你個春卷啊！幫我拎個春卷喎。哦，拎緊，幫你拎緊呢個主人啊。冇 update 1年。
係咪一啤飲？冇入地，未有入地。喂，你今日晏晝完全一模一樣，因為今日晏晝間鋪係外賣嘅喎。Nutella 嘅 pancake 啊，佢唔係自己整嘅。啱啱咧有個電單車外賣咧拎咗一袋嘢過去，佢拎咗入去之後咧就即刻出咗呢嚿嘢出嚟。呢個一定係外賣啊！香港係啊，唔係呢度整㗎。呢度咧，我哋咁多個都係覺得好難食。你話好食啊？唔難食啊 ，OK 啊。不如食嗰啲都係唔嚟㗎嘛。唔係啊，係入口即溶嘅棉花糖咁樣嘅佢係。OK 啊。佢都唔食甜品嘅呢一堆人都唔食。你食？你先。同今朝唔同。同乜都唔同，同我平時食開都唔同。即係今朝係難食嘅啫。即係呢個係好嘅特別。呢個好，因為佢係都有少少脆嘅 crab 嘅感覺啦，但係唔係 roti 啦。好開心啊！唔夠人攝奶。成班 pussy 又話唔玩呢，又唔玩路咁樣。真係好難照顧晒。好難照顧，睇翻少嘢。嗱，我哋想玩 ATV 啦，有人嫌冇做；我想玩 zip line 咧，有人畏高。仲有咩啊？佢話水上樂園啦，呢兩個又驚。然後咧水浮潛咧，我又驚魚喎。你係驚魚係驚細魚驚唔驚？Nemo 唔驚，大魚就驚。Nemo 啲朋友咁你驚。咪係雙標。驚海豚。咁你咪係雙標。海豚我唔驚。咁你咪係雙標。即係有嗰啲叫咩啊？鰓有輪咁。嗰隻牙。嗰啲啱啱話我雙標，話我驚，即係話我畏高驚 zip line，但係咧我同佢講話我唔驚滑雪，佢就話雙標。咁你都係雙標啫嘛？邊個雙標啊？魚係咁樣。OK。海豚係冇輪噶嘛？zip line 唔係咁滑雪都冇，下底空曠一笪地咁 zip line 有啊嘛。係咯。咁你驚唔驚玩滑梯？驚啊！即係普通滑梯都驚。普通。即係青衣公園嗰啲。我梗係唔驚啊！嗰啲梗係唔驚。全部人。因為就係嗰個斜咯。啲滑梯好撚斜嗰啲，你驚唔驚？驚。真係嘅。驚。OK，咁 respect。即係離心力咯，佢係。咁有搭飛機有氣流咧？唔驚。下都瞓，但係你上滑梯你飛機衝落去。飛機都可以幾下，即係咁樣。但係你 up and down，但係你唔係淨係單啫嘛。得啦，完。OK。真係靈活啊 ！Pickleball tennis paddle 呢個。我哋同時玩啊！識唔識點玩啊？識。點玩啊？講啊！打過去咯，打咗過去就贏噶啦。哦，呢個教練。好專業啊！打咗嚟啊！哦耶！學生未專業住係。我慢慢啦，我幫埋你。埋嚟之後。好多。而家咧打頭邊上下嘅大環咯，少少垂出嚟。拍蚊啊！我影到啊！跟住咧。
你應該打個波，你係打向我呢邊，所以你個動作向前多啲，唔好向上，你向上個波就會跳高啦。係我打到波。有啲辛苦多 effort 㗎。Oh, good shot! Oh shit! KPI 打10球。OK。大家都好想展現大家嘅魅力，拉後之後向前扔，好似潑水出去咁。係啦咁樣，但係當然你要打中嗰粒波先。而家開始啦，首先第一球係 Yoyo 開波 ，OK， 好已經結束啦，未開始嘅結束。好再嚟 Chris 開波 ，OK 又結束咗啦。Hallelujah Chris， 係 Coach， 添仔 ，Gordon， Chris Gordon， 添仔，太快啦啱啱 ，OK。冇開個場，冇。有啊，真係，我俾6分。睇下我只同佢嗰啲黐線。勁打彈頭 ，what the fuck！ Chris 以前殺過人，不過做律師秘書咧係一個real life 嚟嘅。之前係打獵係咁樣老鼠佬咁樣嘅喎。係啊。應該唔係叫梁明超。係真係，要學中文都係假嘅，係啊，一早係流利中文。出嚟嘅，佢係間諜嚟嘅。嚇痛啊！係痛㗎。會瘀咗，你會瘀到？會瘀咗。用乜教啊？哇，紅晒啊！挑戰到添仔啊！快射之男。我俾你問啦，嗱呢個俾你問係。你問埋呢個。其實我覺得呢個又係有啲奇怪啦。我就覺得咁高啊！哇！呢個係有啲臭臭地，我唔知係咩嚟嘅。Team and Mist。勁似狗啊！呢個，我覺得冇咁濃。係咪 Sarah 行嗰啲啊？我去啊！哇！好，呢個俾晒反應咩先？佢話最窮嗰個買得最多嘢，我哋而家仲緊要買單。陣間你望下佢啲戰利品出到嚟一堆二堆咁樣。就業人士等緊啲失業人士買嘢。佢咧嗰袋應該係你兩個加埋嘅。一大袋。佢攞咗幾次啊？3次，佢買2送1嘛，又係。啱啱話咧，失業嗰個買最多嘢。失業。呢啲係有㗎。有啲咩話？毛啊！啲毛啊！冧晒啊！呢啲仲要係咁開模啊！我見到佢條褲㗎，真係。因為有着㗎。着撚住出嚟開燈，未必識分嘅。係長嗰啲嚟嘅。點知佢唔着啫喎？佢做啦，屌！冇啊，男人真係着褲啊！男人都冇睇過嘅。我去第二次開門嚟啊！第二次都係佢哋係男人嚟㗎。喂，但係我冇帶 call，冇
都睇唔到真。有冇內陰影更加大？先你嘅情，你受傷程度你唔夠我受傷。唔好講咁多，而家除翻條褲先。你冇損失嘅，我有損失嘅。因為有條大笨象避喺地下。你覺得佢開門嗰下你嬲啲啊，定係佢話乜都睇唔到嗰下你嬲啲？即係咧，佢第一下開我嬲唔切啊！咁第二次開門即係其實咧，我就冇諗過會有人唔敲門咧，直接開呢個廁所門咯。不過至於你咁冇嘢睇呢個我就真係係明嘅事實嚟嘅。事實係啊，你又知？我唔知，我問你咯。梗係唔係事實。我嘅好認真咁講係唔係事實啊 OK， 唔係牙籤 OK 嘅。